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講個漏水狀況係啊，嗰佢咧就將樓下咧佢幫佢整個外牆，係咁樣咧就撬起咗29樓咧啱啱我哋個主廁嗰度咧下低咧佢撬起個紙皮石咧就發覺然後飆水，係咁佢就同我講係應該係個去水喉，因為佢揾管理員嚟睇過嚇咁樣咧，但係咧早排上個禮拜咧因為樓下就冇人住啊，就好難約嘅，咁樣咧我就揾咗我哋平時收水嗰個師傅，其實整過好多次嘅啦。咁樣咧嗰日啊，咁啱落大雨，咁佢爬落去樓下嗰個棚架嗰度睇咧，佢又見唔到有飆水喎。嚇咁咧個主次咧就係 OK 好。以前咧就樓下 OK 嘅，冇所謂嘅。以前樓下咧就整都漏過水嘅幾年前，咁我哋咧就換咗個企缸，你見啲磚唔同啦，就換咗個企缸，咁佢整咗個咩嘢？咁呢度嗰陣時漏水漏到出嚟呢一度咧，你見到咧？呢個就肯定漏啦，即係你漏到自己出嚟嘅就係啊，咁嗰時就換咗條喉㗎啦，因為好耐冇換咧，就換咗條喉，咁啊好啲咁樣嚇。咁但係而家佢就見到有飆水，咁佢就懷疑係嗰個去水位，咁但係我叫我嗰個師傅睇咧，佢又睇唔到。咁其實我想一次過解決呢一個漏水問題，因為整咗好多次啦。唔緊要 ，OK。你幫我睇一睇。得，放心。咁除咗嗰邊仲有啲乜嘢係異常嘅？即係你覺得需要我幫你望一望嘅？如果望埋呢個廁所啦，呢個廁所其實幾年前都整過，但係樓下就冇complain。唔係，因為樓下咧佢直情嗰個燈啊，我見嗰個閃乜閃啊咁樣。燒咗啊！直情係佢好似係仿呢個燈嘅，仿呢個燈，好似係呢個咁嘅位咧間燈。得 OK。邊位？唔得閒啊！係跟仲有冇其他嘢你？咁個師傅咧就同我講，話呢啲，因為嗰陣時佢。呢啲窿位罅位咧都會滲水出去嘅，咁佢上次睇唔到，咁我懷疑個廁所，因為個廁所又好慢嘅，根據個功能，咁我就想睇下呢個廁所其實邊一度漏水，咁我先知道點樣整㗎嘛。我費事佢估下上次就話，啲牆啊，或者如果你用估下咧，我包保你嘥咗錢。係啊，所以我老公嘅同事咧就上次揾咗你整，你揾佢啦，佢上次一睇就睇，因為佢又係。裝修師傅睇嚟睇去都係估嘅，都唔知邊度漏嘅。OK， 好得明白，好係咁多。OK， 好。紅外線顯影下，漏水無所遁形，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如果唔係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